西南同埋東南兩個朝向。100方同埋120方咧，就係我哋稀缺嘅呢個橫廳單位啦。8期嘅單位咧，就喺我哋呢邊商業啦，同埋我哋呢個學校啦。咁呢隻咧屬於我哋嘅西南朝向。如果三座嗰邊東南朝向咧，就望偏左手邊少少嘅呢個位置，超級正啊！超長嘅呢個大露台呢個位置，朝南向望出去咧，亦都係 OK 嘅。嗱。咁我哋依家呢個100方同埋120方嘅貨量咧，就喺我哋一座嘅呢個單位咧，就會比較多呢個選擇嘅樓層選擇真係唔係太多啦。咁啊，中意3房或者4房呢度咧都係有選擇嘅。你中意橫廳呢度都可以揀翻100方嘅呢個3房。Hello， 大家好，我係 Joey。今期節目咧嚟到我哋嘅呢個龍崗嘅交界位置木雲溪谷啊。咁呢個木雲溪谷咧係一個成熟嘅一個超級大城嚟嘅，身後咧就係我哋嘅木雲天地啦。咁呢個小區咧自帶住我哋26萬方嘅呢個商業配套，夠唔夠你享受咧？嗱，咁啊呢邊咧見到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商場啦，同埋我哋嘅商業街啦。咁呢邊咧有呢個奶茶店啦、糖水店啦，包括我哋嘅呢個港式茶餐廳、KFC 啦，上面有頭寮啦。呢個按摩嘅揼骨嘅，跟住咧前面咧仲有我哋 KTV 啊等等啲休閒嘅呢個配套都係非常之齊全嘅。對面咧就係我哋嘅 M 記咧，同埋我哋一啲街鋪啦、零食店呢度。咁對面咧仲有我哋嘅星巴克喎、華潤萬佳嘅呢個超市。咁呢邊咧仲有啲藝術館啊、健身房啊等等啊，都係為我哋呢個社區嘅業主咧而創造而服務嘅嚇。咁啊，今日要介紹嘅單位咧就係我哋前面嘅呢度啦。8期嘅呢個御山座，左手邊呢座咧就係我哋嘅1座單位啦，後邊呢兩邊咧係我哋嘅2、3座嘅呢個單位。2、3座咧已經係賣得七七八八啦，仲有少量嘅呢一個樓層可以選擇翻嘅貨量，真係唔係好多啦。咁最新加推咧就係我哋1座嘅呢個單位啦，最後呢一座咧比較完整一啲嘅呢個貨量。96方咧有西南同埋東南兩個朝向，100方同埋120方咧就係我哋稀缺嘅呢個橫廳單位啦，都係非常之熱銷嘅，係賣得非常之快嘅。咁依家我哋呢邊嘅一個價格咧，大概12000幾嘅咧，13000左右咧就可以帶埋我哋嘅精裝入住噶啦。咁啊，俾翻3個月嘅時間俾到佢，你買咗之後，咁跟住咧3個月之後咧就可以精裝交付俾到你噶啦，再添翻啲家私家電咧就可以拎包入住噶啦。或者你都可以選擇我哋發展商嘅呢個6萬蚊嘅價值，6萬蚊嘅呢個芝華士嘅呢個全屋家私嘅呢個套餐。咁如果你唔想要佢嘅呢個家私咧，你都可以接翻入去個總價入邊揀翻入邊呢條數嘅。咁首期咧勁衰係3-5萬咧就可以上會啦，低首期可以上車嘅。咁呢度咧係一個成熟嘅呢個商業圈咧，距離我哋嘅呢個深圳龍崗線3號線6聯站咧係只有10分鐘嘅呢個車程，屋企樓下咧就有巴士可以直接到翻公交呢個地鐵站嘅啦，有公交直接可以到翻，通勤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仲有我哋呢個跨境直通巴士可以從蓮塘咧直接嚟到我哋呢邊嘅一個木雲溪谷嘅呢個家門口嘅。咁啊，仲有呢個可以直達入去香港市中心嘅旺角站呢邊嘅一個站點嘅。咁啊，睇翻大家嘅呢個交通啦，同埋呢個屋企住址嘅呢個需求啦。咁從蓮塘過嚟到翻我哋溪谷呢邊咧係不收費嘅，0元零成本，只有你有需求咧就可以嚟到我哋呢邊嘅一個溪谷，日日都有車可以出發嘅。嗱，咁啊從朝早咧到夜晚咧嚟回咧，你當日嚟回都係完全可以做到嘅嚇。咁我哋呢個8期嘅單位咧就喺我哋呢邊商業啦，同埋我哋呢個學校啦，方方面面嘅配套咧都係非常之齊全嘅。嗱，咁我哋依家咧可以入去我哋呢個售樓處啦，同大家詳細介紹我哋呢邊嘅沙盤同埋我哋呢個區位情況啦。OK， 咁依家睇緊我哋上面呢個位置一大笪地咧，全部係屬於我哋嘅呢個木雲溪谷嘅。咁呢入邊咧有學校啦，有商業啦，有景啦，有水啦，呢度咧嘅環境係真係非常之豐富嘅嚇，非常之 OK， 居住嘅環境都係非常之舒適嘅。同埋呢度咧過嚟咧就係我哋龍崗嘅交界位置啦，同埋呢度咧有個里程流月嘅呢個花園酒店咧就係屬於我哋木雲發展商自己嘅呢個產業嚟嘅。咁呢個酒店咧係屬於我哋嘅呢個龍崗地塊，咁我哋呢個位置係屬於我哋嘅惠州地塊嘅，等於喺呢個交界嘅呢個位置啦，同埋我哋呢度啦去翻我哋呢個深圳地塊咧真係非常之方便嚇，包括咧喺屋企樓下咧就有巴士可以直接到翻我哋嘅呢個6連站啦，3號線嘅呢個地塊。咁從呢邊咧20分鐘咧30分鐘就可以去翻我哋嘅大運中心區啦，大概50分鐘60分鐘左右就
就可以去翻我哋嘅羅湖啦、福田嘅呢個中心區。我哋過關翻香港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呢個3號線嘅呢個龍崗線路嚟嘅。嗱，咁啊呢個位置嘅話，我哋可以享受我哋深圳嘅呢個醫療配套嘅呢個服務啦，包括我哋嘅商業配套啦，包括我哋嘅呢個休閒配套啦，都可以去到我哋呢邊嘅一個龍崗中心區啦、大運新城呢個地塊嘅。咁啊，包括我哋自己屋企樓下居住嘅環境啦，我哋嘅商業已經好齊全㗎啦。咁啊有我哋嘅牧雲天地啦，有我哋嘅呢個花園酒店啦，有山啦，有湖啦，呢邊嘅一個環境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嚇。咁我依家睇翻我哋嘅沙盤，依家所買我哋嘅8期呢個單位咧，具體嘅呢個情況係點樣啦？咁我哋一座呢邊啱啱新加推呢個都係現樓嚟嘅，即買咧就可以即刻收樓啦，可以選擇毛坯咧，亦都可以選擇我哋大裝修嘅呢個方案嘅，可以做到個拎包入住啦，加多6萬蚊咧就可以配齊我哋嘅家私家電㗎啦，直接咧就可以入去住翻㗎啦。咁啊呢邊嘅景觀咧都係望翻我哋別墅呢邊永不遮擋嘅呢個景觀都係比較開揚嘅。嗱，咁我依家即刻上去我哋呢個單位度同大家詳細介紹下先啦。嗱，咁我哋依家睇緊第一個戶型咧就係我哋嘅96平方嘅呢個單位啦。咁佢可以做到個3房2衛喎。咁我睇下佢嘅實用空間先啦。咁入門嘅話有一個入戶鞋櫃呢個空間咧係預留咗㗎啦。跟住呢邊咧有指紋鎖啦，同埋呢個入戶門呢度咧全部係交付標準。咁呢度嘅話可以選擇我哋嘅大裝修嘅方案咧係非常之划算嘅，裝修嘅質素咧亦都係非常之高下。4字老人台嘅餐台呢個位置咧，其實佢呢個餐邊櫃嘅呢個位置亦都係可以做到嘅，因為延伸出嚟嘅話仲有一碌呢個空間，咁啱好呢個牆咧係有少少甩位嘅，所以做翻個餐邊櫃咧亦都係冇問題㗎啦。咁呢邊轉個彎過嚟咧行我哋嘅廚房啦。咁廚房咧佢係有趟門交付俾到我哋嘅，呢邊可以擺雪櫃嘅呢個位置。咁由於係 DIY 啦，咁我哋呢個位置如果你嘅雪櫃係揀得比較大少少嘅話，咁呢度嘅話可以預留個雙門雪櫃嘅位置咧係可以去溝通嘅。咁呢邊係 L 字形嘅呢個廚房嘅呢個空間，3件套啦，嗱呢個空間全部可以擺到㗎啦，帶埋一個工作露台。工作露台佢呢邊咧就比較闊啲啦，比較深啲，可以擺洗衣機啊，擺2個洗衣機，呢個洗衣機，呢個烘乾機，包括晾衫嘅位置咧，全部可以做到㗎。或者係做翻啲陽台櫃擺設嘅呢個空間咧，亦都係冇問題㗎啦。嗱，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客廳先啦。咁啊，客廳佢呢個位置嘅話，有差唔多成有3米半、3米6左右呢個開間咧係有㗎啦。對面咧可以擺翻個65寸嘅呢個電視，呢邊咧係可以睇到啦，係我哋嘅呢個梳化嘅呢個空間，大3人位呢個梳化啦，都係完全可以擺得到嘅。嗱，咁啊再睇翻我哋嘅呢個主露台啦，主露台咧佢係一個長露台嘅空間，係延伸咗出嚟咧，同我哋嘅呢個客房嘅呢個空間咧係一齊延伸出嚟嘅。咁呢個朝向望過去咧，亦都係比較開揚㗎嚇。咁呢隻咧屬於我哋嘅西南朝向，如果三座嗰邊東南朝向咧就望偏左手邊少少嘅呢個位置，咁遠處咧亦都可以望到我哋嘅山景嘅嚇。咁啊呢邊嘅一個視野咧，基本上咧係望別墅咧永不遮擋嘅呢個空間，因為我哋嘅樓間佢嗰度咧，我哋深圳嗰個機構咧嗰個養老院嗰個位置咧係非常之遠嘅，所以基本上係等於無遮擋嘅望別墅區嘅呢一邊。咁8期咧特別得意嘅喎，佢係連呢個別墅一齊咧，同我哋呢個位置係等於一個花園係呢個互通嘅呢個狀態。8期呢個別墅咧，亦都係賣得比較快，好快就之前咧就已經係全部賣晒㗎啦。跟住我哋嘅3座同埋2座呢個單位咧，佢嘅呢個裝修率亦都係特別高嘅，基本上嘅貨量咧去得比較快嘅。依家嘅可選性咧唔係太多啦，可選性比較多咧就要睇翻我哋嘅1座嘅呢個單位啦。咁呢邊過嚟咧睇翻下我哋啱先嘅客房嘅呢個位置，3邊落床嘅位置可以做到啦。包括呢個位置仲預留咗做衣櫃嘅呢個空間嘅，咁收納空間咧亦都係完全足夠㗎啦。咁我再睇翻我哋呢個分段式嘅呢個洗手間嘅呢個設計啦。咁佢可以做到個3段式嘅呢個設計，趟門呢度咧亦都係全部都有嘅。嗱，跟住呢度咧可以做到3碌，跟住空間亦都係比較夠㗎啦。呢邊咧係我哋洗手台嘅呢個位置，可以見到佢呢個空間嘅話有80 cm 嘅呢個位置，長度都係比較闊嘅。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第2間房啦。其實佢呢啲3房2衛咧間隔咧，基本上同市面上嘅一啲樓盤啊大差不差嘅，主要就睇翻個空間嘅呢個感覺。咁如果話呢個位置拍埋個飄台度啦，可以做翻個尾半床嘅呢個位置。咁你做翻大少少到呢個位置嘅話，都有呢個尾8嘅呢個空間嘅。呢邊咧就係我哋書台嘅呢個位置。咁就算你擺翻個單獨嘅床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不過就利用咗個飄台全贈送嘅呢個空間，唔用白唔用，就一啲都唔會浪費啦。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間啦。
主人間咧佢都係分段式嘅呢個設計。嗱，咁入邊個飄台嗰隻咧係全部可以 book 咗佢嘅，咁可以做到一啲乾濕分離嘅位置啦。嗱，咁啊呢個廁所嘅呢個馬桶嘅呢個空間咧都特別闊嘅嚇，可以見到嗱呢邊兩邊仲係好闊嘅。咁啊，就算大隻少少嘅朋友咧，呢個廁所都係完全夠用噶啦，都係冇問題嘅。嗱，呢邊就我哋嘅休息區啦。休息區佢呢邊咧，佢主人間嘅呢個位置，佢同我哋嘅主露台一樣嘅，即係朝你嘅主露台係東南，咁佢就係東南噶啦。佢係西南，佢就係西南嘅。佢望咩景咧？你哋望出嚟景都係一樣嘅。3個房間有2個房間跟露台呢邊咧，係等於有3個開間係全部朝南向嘅。嗱，基本上個景觀係大差不差，都係非常之 OK 嘅啦。咁啊，主人間嘅呢個空間咧，可以見到都比較闊嘅，3邊落床可以做到。呢邊呢個飄台咧，就可以利用翻做翻個即係一啲榻榻米啊、休息店啊呢個空間啊，或者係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啦，或者係竹棋嘅呢個空間啦，休閒嘅呢個位置咧，亦都係 OK 嘅一個小小嘅呢個設計啦，都可以改變好多唔同嘅嘢。坐住喺度咧，欣賞下我哋窗外邊嘅呢個景觀咧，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噶嚇。咁我哋沐雲 K 歌咧主打咧就係一個配套成熟，自成一角得嚟咧，但係呢度咧出去我哋嘅交通又非常之方便，方方面面咧都考慮到啦。呢個沐雲嘅呢個發展商咧，真係考慮得非常之齊全嚇。社區入邊嘅配套咧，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每一期佢內院入邊做翻個設施咧，都係比較唔錯，係維護得都比較 OK， 都係佢哋自己嘅呢個物業公司嚟嘅。嗱，咁我哋依家咧去睇翻我哋嘅下一個單位先啦。嗱，咁我哋依家睇緊咧就係100方嘅呢個單位啦。咁佢係一個橫廳嘅呢個間隔嚟嘅。嗱，咁港人至愛嘅橫廳單位咧可以睇翻嚟啦。入戶鞋櫃咧都特別大喎，預留咗嘅呢個空間。左手邊嘅呢個飄台咧，亦都係特別長嘅。呢隻飄台咧就全贈送嘅，一個仙都冇收你嘅嚇，仲有個採光窗。對流風咧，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噶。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橫廳嘅呢個空間啦。咁啊呢個咧有差唔多成5.8米左右嘅呢個開間啦，係有噶啦。咁啊可以 set 一個吧台或者一個餐台嘅位置。呢邊咧可以擺翻我哋嘅大3人位嘅呢個梳化，睇翻我哋嘅電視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嚇。採光面咧都係超級高噶。咁你嘅橫廳有幾大咧？你嘅露台都有幾大？唔止喎。仲有一碌廚房嘅呢個空間喎，超級正啊！超長嘅呢個大露台呢個位置，朝南向望出去咧，亦都係 OK 嘅。嗱，咁我哋依家呢個100方同埋120方嘅貨量咧，就喺我哋一座嘅呢個單位咧，就會比較多呢個選擇嘅，景觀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嗱，咁啊樓下就係我哋嘅商業啦，配套都係非常之齊全嘅，有幼稚園啦，有我哋嘅小學、初中嘅呢個配套啦，方方面面咧都幫我哋嘅呢個家長考慮到㗎啦。嗱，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內籠嘅呢個位置先啦。咁入嚟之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 U 字形嘅呢個設計啦。嗱，老闆牌子嘅抽油煙機煮食爐啦，會配晒俾到我哋嘅。呢邊係星盤嘅呢個空間啦，預留咗呢個雪櫃嘅位置咧，可以擺到個雙門嘅呢個雪櫃。咁呢邊過嚟咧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咁佢都係屬於比較動靜分離嘅。咁入門位置呢度全部係活動嘅空間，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嗱，咁啊休息區佢呢邊咧就係望後邊嗰一期嘅呢個單位，望樓下嗰個商業嘅，咁啊係南北通咁樣咧，亦都係非常之 OK， 通風性咧、採光性咧亦都係唔錯嘅。咁呢個飄台咧，佢就利用咗做翻個尾半嘅呢個床，跟住呢邊咧係一個書台嘅位置，加呢個衣櫃做到頂嘅呢個空間。呢個兒童房嘅空間咧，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嚇，都比較闊落啲嘅。跟住呢邊咧係我哋嘅洗手間，可以做到個分段式嘅呢個設計。咁入邊我幫大家睇睇呢個空間有幾大先。哇，都幾長嘅喎，呢個位置可以見到。嗱，咁呢個3段式嘅呢個洗手間咧，呢個空間咧客位咧亦都係非常之夠用㗎啦。呢邊就我哋嘅第2間房。第2間房咧，佢呢個都係朝北面嘅。嗱，咁啊3邊落床嘅位置，或者喺後邊呢個加一排衣櫃咧，可以做到推埋過去兩邊落床咧。呢個位置做衣櫃亦都係 OK 嘅，非常之多面性喎。嗱，咁啊呢個咧，我覺得間隔咧非常之市正下，每個房間咧都係方方正正嘅，冇多餘嘅柱啦，同埋一個甩位嘅呢個空間，設計師設計得都幾好嘅嚇。3房嘅橫廳單位，小橫廳。跟住呢邊咧就我哋嘅洗手間啦，套廁嘅呢個位置。嗱，鑽石型呢個深度咧都幾深，大隻少少嘅朋友都唔需要驚嘅嚇。就算你2米啦，sorry 係1.6米唔夠，跟住2米嘅朋友咧都完全冇問題嘅。嗱，呢邊係廁所嘅呢個空間，跟住呢邊咧係呢個洗手台。嗱，收納空間。咁呢個咧就唔係呢個設計嚟嘅，
佢係按照啱先我哋96方上面嗰個東南咁樣係灰灰地嘅一個抽拉式嘅呢個櫃桶式咁樣嘅呢個設計嚟嘅。咁如果話嗰個樣板咧你唔 OK， 你都可以同呢個裝修公司嗰邊去傾，咁換翻一個中意嘅呢個板咧都係 OK 嘅。朝南向呢度咧係望翻呢個花園嘅呢個位置都係非常之開揚。嗱，三邊樓床呢個位置啦，咁下邊呢個位置咧亦都好深喎，呢個柱咁樣延伸出嚟做翻個榻榻米或者電視櫃投影儀，到呢個位置有個梳妝台嘅呢個位置畫下妝都係 OK 嘅嚇。跟住呢邊咧房間佢就會配嗰個大圓圓地嗰個大嘅呢個類似水晶式嘅嗰個大燈啦，俾到我哋嗱就係咁樣啦。帶埋裝修咧一啲都不需要煩，咁你唔中意嗰個家私嘅話，直接咧就揀翻入去個總價，自己再另外去買個咧就 OK 嘅啦。咁啊呢個裝修咧買得真係非常之划算，係依家呢個發展出嚟呢個活動，咁啊等於係變相嘅呢個優惠活動咧俾到我哋嘅，因為你500蚊一方，你去邊度都裝唔到嘅，尤其是佢都係用咗呢個好嘅呢個材料，咁啊跟住好嘅呢個乳膠漆啊、地磚啊，包括我哋嘅櫥櫃嗰啲啊，全部都係好嘅呢個用材用料啦，俾到我哋500蚊一方係絕對唔夠嘅。咁你講鬆少少，可能你要去到800-900蚊一方咧，你先至有咁樣嘅呢個質素交翻俾到你。咁啊都係比較划算嘅呢個狀態嚟嘅嚇。尤其是我哋呢度咧，首期幾需係3-4萬咧就可以上到會嘅啦，低首期就可以上車。咁啊有毛坯有裝修兩個方案俾到自己選擇啦，或者你想選擇我哋嘅拎包入住套餐咧，亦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喎。咁我哋小橫廳就睇完啦，咁啊睇下我哋嘅大橫廳120方嘅單位先啦。120方嘅呢個單位獨門獨戶，咁啊呢度成個公區咧由你自己去設計啦，咁啊可以擺翻多啲收納嘅呢個空間啦，都係專屬於你自己嘅。咁呢個咧係我哋嘅呢個120方嘅呢個大橫廳嘅呢個空間，4房嘅呢個單位。入戶鞋櫃咧又俾我哋啱先個3房嘅橫廳又放大咗啊！大嘅呢個飄台，佢嘅間隔基本上係一致嘅，只不過係放大少少，放大咗一間房嘅呢個空間。飄台咧又增長咗少少，跟住呢個空間咧可以見到呢個長度咧客廳嘅呢個橫廳嘅開間咧有翻個7米9左右嘅呢個開間7米9嘅。佢會比啱先我哋嗰個咧大咗成米幾2米嘅呢個闊度嘅，咁啊又闊落咗好多嚇。咁後邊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廚房嘅呢個位置啦。咁廚房佢呢個空間咧，佢同樣都係有趟門嘅呢個空間，跟住 U 字形嘅設計啦，雙門雪櫃嘅呢空間啦。咁對於煮飯嘅朋友仔嚟講咧，呢度咧亦都係非常之易操作嘅嚇，唔好意思。嗱，跟住呢度咧，如果想 design 多一啲呢個蒸箱啊、烤箱嘅位置啊，呢度咧都可以加翻一啲小嘅呢個設計，同埋呢個插蘇嘅位置都係有噶嘛，做翻啲嵌入式咧都係冇問題嘅。睇翻我哋嘅大露台先啦，咁呢個露台咧，佢係超級特別嘅，市面上咧係絕無僅有嘅。點解咧？延伸咗我哋嘅廚房，加呢個橫廳，再加呢個客房嘅呢個空間啦，長度有幾多啊？10.7米嘅呢個長度，咁呢個咧基本上咧有翻個1.8米左右嘅呢個闊度加乘於我哋嘅10.7米，等於係20幾個方嘅呢個露台咧就喺呢度啦，半買半送嘅，只需要花一半嘅呢個錢咧就可以擁有咁大嘅呢個大露台啦，亦都係朝南向望到我哋嘅呢個花園嘅呢個景觀。咁一座嘅單位咧，佢望過去佢嘅橫，點解佢會貴啲？我覺得係有道理嘅嚇。比如話佢呢隻橫廳咁樣，佢望過嚟。佢係望到別墅呢邊係完全冇遮擋嘅呢個空間，佢唔同於我哋呢一隻嚇。咁我哋呢隻咧，佢普遍望呢個花園咧，會比我哋細則單位嘅97方呢邊咧會遮住少少。但係佢嗰個咧，佢望過去咧係基本上係開揚嘅，係望到開闊嗰個位置嘅嚇。所以嗰個一座嘅單位咧，可以話係比較靚仔嘅嚇。咁啊，包括我哋依家可以見到我哋依家新企住係5座，對面呢個4座都可以望到我哋嘅呢個裝修率同埋呢個入住率。咁我3座咧同埋2座嘅裝修率咧，啱先我哋喺樓下個花園咧，一下子一拍就拍得到啦，全部都喺度裝修，基本上咧已經係賣得七七八八啦。咁我哋96方嘅呢個貨量咧，仲有少量嘅呢個樓層可以選擇翻嘅，真係賣得非常之快。咁啊，剩翻咧就要睇翻我哋一座啦，一座買完咧，成個8期呢邊嘅高層住宅咧就已經係冇晒㗎啦，就要睇翻我哋之前嗰個和悦府嗰一期㗎啦。咁嗰期咧就係4隻單位嘅，咁一座。呢個單位
佢同我哋依家賣緊5座呢邊嘅之前買開都係一模一樣，全部係大隻呢個單位，改善型嘅呢個戶型嚟嘅，係非常之吃香嘅嚇。好多深圳嘅老闆咧都中意買呢邊嘅一個大戶型嘅單位，價錢咧非常之實惠，而且咧去翻深圳咧而通勤亦都係非常之方便，揸部車周圍去啦，係咪？嗱，咁啊呢個咧亦都係好多深圳朋友、好多深圳嘅老闆，尤其是退休啊，或者係一啲對於屋企人退休啊、度假嚟講啊，選擇咁樣嘅地方咧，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環境又非常之舒適，所以咧你一啲都不需要擔心呢個位置咧係咪唔方便啦，或者係點樣呢個情況。咁從呢度咧有呢個巴士可以直接到翻我哋嘅地鐵站啦，大概10分鐘呢個車程，你自己 call 車去咧，亦都係大概係8-9分鐘呢個車程咁樣嘅，所以你通勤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嚇，可以直接去到我哋嘅呢個綠聯站呢邊3號線嘅呢個龍崗線，你去到我哋嘅呢個龍崗中心城咧都係20零分鐘呢個車程，呢個地鐵嘅呢個線路咧就去嘟嘟，跟住咧去到我哋嘅大運中心城嘅呢個位置嘅啦，你去周邊玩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嗱咁同埋咧我哋慕雲溪谷咧自己係有呢個跨境巴士嘅喎，咁佢呢邊咧係有呢個直接去翻我哋嘅呢個香港太子入邊嘅呢個市中心，去到旺角呢邊嘅一個直通巴士。跟住咧，或者係你想坐半程，因為有啲人喺香港嘅中心入邊，咁佢出嚟咧，唔係每個人都係啱嗰個旺角嗰個區域咁樣嘅，咁佢可以選擇咧從蓮塘口岸上車，蓮塘口岸上車到翻我哋嘅慕雲溪谷咧係免費嘅，每一日都有車出嘅，無論你係一個人定係2個人，佢呢個車咧都係專程過去咧可以車翻你，從蓮塘車翻你到翻呢個慕雲溪谷呢度嘅，所以咧係非常之貼心嘅呢個服務。咁呢個老細咧亦都係非常之有實力嘅，咁佢呢個車咧有一大部分咧幾十架車，全部都係個老細自己嘅呢個車嚟嘅，自己嘅私人產業嚟嘅，非常之有實力，做到個非常之貼心嘅呢個服務，會針對於我哋嘅港人朋友，因為大陸朋友咧係冇呢個即係通勤啊過關嘅呢個需求嘅，但係對於港人朋友就有啦，尤其是咧好多朋友仔咧佢係一個長者，咁佢咧覺得你搭地鐵啊，或者太晏啊，或者係我啱啱好呢個時間啦，我就可以從蓮塘口岸過嚟啦。因為你哋去蓮塘口岸嘅話，係嗰個交通費咧係比較平啲嘅，所以好多朋友就係經蓮塘口岸出嚟咧，咁你嚟到呢個溪谷咧，就有專車咧去接送你咧，嚟到我哋呢邊嘅一個屋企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嚇。咁啊，依家賣緊嘅8期咧都係好快就已經賣晒啦，剩低我哋呢邊嘅一個一座最後加推嘅呢一座單位。咁啊，錯過呢個一座單位咧，之後呢個8期呢個御山咀呢度咧就冇其他貨量嘅啦。咁依家我哋2、3座咧仲有20%左右嘅呢個少量嘅樓層啦，樓層選擇真係唔係太多啦。咁啊，中意3房或者4房呢度咧都係有選擇嘅。你中意橫廳呢度都可以揀翻100方嘅呢個3房橫廳單位，亦都係非常之夠用噶啦。咁呢邊呢個商業配套唔需要多講啦，方方面面都同大家介紹得非常之完善啦。包括我哋好多呢個小視頻呢個 video， 大家可以見到成個呢個慕雲溪谷嘅呢個配套同埋呢個產業呢度咧，每一期樓下咧佢嘅一個環境啊，同埋我哋呢個配套情況啊，兒童遊樂區嘅情況啊，都係從大家全部咧拍得非常之完善嘅。如果大家仲有其他問題嘅話，都可以加到 Joey 嘅 WeChat 或者係 WhatsApp。咁啊，詳細去了解啦 ，send 翻個資料包俾到你去參考都係 OK 嘅。咁啊，或者係你想約翻個時間過嚟實地考察，睇翻個周邊嘅配套情況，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環境咧，究竟適唔適合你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嚇。咁啊，今期嘅呢個節目咧就介紹到呢度差不多啦。咁啊，下期節目再見啦喎，拜拜。